雖然好早到，但係都好多餐廳已經開咗。想講返個星星人其實係個日本妹子同我清楚嘅，好快就去咗 Outlet， 因為早機到，最快就係去 Outlet 行咗先，睇下有冇平嘢可以執到，食埋嘢就走人。搭車最緊要係咩啊？補面啊！今次住喺東京站附近，就係因為方便我哋快啲掟低行李，好耐要分餐飯先得。睇下糞便入邊，女仔嘅肺真係好恐怖。嗱臨食個拉麵依度先，跟住就去咗新宿。日本嘅街道真係好靚啊，好似拍緊日劇咁。去咗新宿行中古店，跟住好心急啊，因為好想買咗件波衫先啊！我一定係買兒童 BB 㗎，所以拎住好多嘢，帶咗夾公仔，返到東京站簡直係唔識講啦。返到酒店已經好夜啦，要瞓啦。第二日食咗個快早 Starbucks， 就去咗豐洲嘅拉拉坡，就去咗原宿，終於去到卡莫啦。其實勁驚唔夠時間去咯，因為我嘅目標係卡莫啊。日本隊出咗新波衫啊，同埋好多周邊。食埋乜嘢啦？我去日本使最多錢嘅地方喺呢度。其實女仔行街成日都食嘢嘅，小食當飯食啦。排下隊排1蚊咩啊？買咗個 random 袋啊，但係仲唔夠我想要嘅款。想分享下呢部機影出嚟嘅相，好有質感啊！唔知你哋點睇呢？怕我老幾歲，便無力這麼放鬆。跟住去咗表參道嘅中古，但係好似壞哈，望住啲袋都嫌冇笑啦。跟住食完飯之後，就發現有咩種長機咯。最初大石埋沒我的聲線，不理樹了你耳朵，也因此我吶喊，不敢怠慢，歲月無多。去參觀完 Chanel 就飲杯啡先，閨蜜最後衝刺係唱着無拘束的歌，唱着無聲息的歌，紀念曾經這麼青春過。I say 1, 2, 3